環保袋上面咧就有住一啲非常之可愛嘅卡通啦。咁就係阿 Maggie 馬仔操刀嘅，為今次嘅慈善活動啦設計出以 Walk with You Anytime Anywhere 為題嘅全面環保布袋，仲有多用途嘅行李牌。咁其實呢兩款嘅限量產品咧就已經喺全線嘅 Watershop 分店嗰度有售㗎啦。咁所有嘅收益啦，扣除成本之後啦，就會全數咧撥捐俾香港癌症基金會。大家可以見呢個袋上面咧非常之 sweet 啊，咁啊見到咧阿馬仔咧就係拖住咧阿美美子啊，好開心咁咧去踏出每一步，咁亦都係意味住咧我哋無論任何時候啦，都會同抗癌嘅勇士一起走出人生嘅每一步嘅。咁大家記住咯喎，馬仔嘅 fans 數量有限啊，記住咧就要快啲選購啦。唔該晒 Jacqueline，thank you。